死仔磨完未啊？陪你磨咗3粒幾鐘啦，天光啦。啊，奇怪啦，點解呢把刀越磨越掘嘅？老老實實，你劈定唔劈？唔好喺度抌波鐘喎。你係大佬，你劈先。如果你仲當我係大佬嘅話咧，大佬而家我打你劈先。嗱，若然你係夠薑嘅話咧，大佬，我哋就一齊劈啦。我射你啊！嚟啊！劈咪劈？嚟啊！1、2、3，死啊你！叫你批蘋果啊！大力啲得唔得啊？我懷疑我呢把刀都仲係掘嘅。唔好講咁多，劈！嚇？劈！劈啊！1、2、3，哎呀！你睇下佢望住你啊！望住你啊！真啊！劈！都拍夠99碌啩？起碼超過添啊！喂，我哋咁樣算唔算人在大海咁啊？人在江湖嘅死夢，唔係人在大海係啩？宋詞嚟㗎。人在江湖，隻船而家沉咗，我哋咪人在大海啦嚇！無情嘅船點會沉啫？你睇下，吓？點解有個窿㗎？誒，咁我呢邊都有個窿啊！喂，吓？啊，點解整咗咁多個窿出嚟㗎？喂，哇！入水！喂，沉㗎啦！沉添啊！喂，沉㗎啦！我啱唔啱？除咗俾呢件衫，搣落啲布水，執住啲窿，咁啲水咪唔會入嚟咯。阿基啊，做咩睇睇你嗰邊有冇水泡啊？諸如此類，快啲跳啦！嘢啦！沉㗎啦！哇！你個死仔自己跳咗去，留翻我一個人喺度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喂，啲水好玩啊咪？嚟啊！喂，天啊！天乜鬼啊天！快啲落嚟啦！燈都熄埋。係喎嚇！喂，落嚟啦！仲企喺度做咩？扮有型咩你？咩叫天道